我覺得咧，即係如果要想有心去搞一個大型嘅體育賽事咧，即係首先第一件事都要有心咯。即係咧，你唔可能咧當係一個純生意咁樣去做。因為咧始終我哋個體育產業咧都係啱啱起步嘅。係你話我投資500萬，我希望有1000萬回報咁樣，咁我覺得咧，如果係呢個心態嘅話咧，個風險會好大嘅。因為咧始終我哋而家咧嗰啲不論係場地啊、租金啊或者宣傳啊，或者要引起社會關注，都要使好多錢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自己一定要對嗰個體育咧係好有熱誠啦，同埋好有心啦。即係唔可能以話賺錢為最大嘅目標啦，可能都係以推動嗰個體育發展最大嘅目標啦。咁頭先你提到話，喂，點樣申請啊咁樣？咁咧嗱，我有幾個方向嘅。第一嗱，頭先都提到一開始就話，如果佢係一個體育總會，其實咧就係我哋都會高分一啲嘅，因為基本上咧就係我哋都係鼓勵體育總會係去舉辦一啲嘅賽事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譬如你中意打羽毛球咁樣，咁可能某程度上咧，你都要喺嗰個羽毛球嘅體育總會裏邊參與啦，咁樣啦。咁參與嘅其實羽總每年都會搞佢個比賽啦，都好多人睇啦。咁呢個係一個途徑啦，即係你係透過一個體育總會係去申請啦。咁你可能羽毛球已經搞緊嘅，但係有好多未搞緊咁未搞過噶嘛。可能曲棍球咁樣。咁如果話好有心想搞曲棍球嘅推動啊 M 啊，咁我可以參加曲棍球總會嘅工作，而跟住去促成佢哋繼續搞呢個 M 咁呢個可以係一個選擇啦。第二就係頭先講啦，我哋而家咧都好希望都會多啲私人嘅機構咧，私營嘅方法咧，透過一個表演賽咧係去舉辦嘅。咁其實過去幾年咧，頭先講緊，譬如足球，我哋都有幾個嘅英超球隊都會有做啦。咁譬如馬術啊，都幾得意嘅嚇，喺 AWE 都有馬術嘅比賽啦。咁可能你係對於你可能必到某一個嘅體育嘅項目，跟住咧你覺得嗰個係一個世界級嘅項目，亦都好多人會關注嘅。咁咧就有機會咧係可以去嘗試去申請呢一個嘅事情啦。咁樣。不過又翻返轉頭啦，嗱，如果一個新速咧，即係冇搞過呢啲嘅比賽嘅人，就陳浩源，可能你都可能有啲經驗啦。但係如果一般冇經驗咧，唔係好多經驗嗰啲咧，就真係要好小心去處理呢件事嘅。因為咧，你雖然政府咧係有一個配對基金，即係其實咧佢都唔會話我哋雖然我哋上限係1500萬啦，咁但係咧我哋都唔會話你嚟問我申請個表，我就好啦，簽張支票俾你1500萬啦，係唔會咁樣嘅。即係佢一定第一係配對嘅，我哋一定係希望佢個申請單位咧係有翻咁上下，可能佢一定話俾我哋聽，佢哋個sponsor 係邊個啊？佢揾咗幾多贊助啊？佢個門票收入係幾多啊？咁係做一個配對嘅。咁可能我哋會有啲場地嘅funding去支持佢，係用呢一個準則嘅。所以你唔會係話我政府就咁俾一個錢嚟咁樣嘅。咁第二就係佢申請嘅過程裏邊呢，佢亦都要得到嗰個體育總會嘅支持，同埋嗰個國際組織嘅支持啦。因為其實都好重要嘅啦。譬如簡單講，我哋嗰幾場英超嘅球隊嚟咧，其實我哋批嘅時候呢，我哋唔係淨係話你曼城嚟啦，我哋就批俾你嘅。我一定係對於你曼城邊個嚟，梗係啦，出晒青年軍鬼睇咩？係啦，咁我哋都會有個要求，可能你中意曼聯啦，我知道。咁但係你曼聯無端端整個青年軍咁樣，咁我哋唔制嘅，係咪？所以嗱，呢件事其實講真，亦都當年喺美斯當年邁阿密嚟嘅時候咧，都發生過嘅，亦都係正正呢一個漏洞。其實當時咧，我哋都已經對佢提出咗呢個要求噶啦。咁最後因為好多唔同嘅原因，即係佢冇出到場，咁亦都引起大家一個好大嘅關注。我哋之後亦都改咗嗰個機制咧，係唔可以俾佢咁樣發生。所以譬如咧，佢每一個比賽，佢一定要承諾係邊一個嘅運動員係出現。如果個運動員或者嗰個球星，佢因為某個原因佢嚟唔到，佢有個替補方案，即係佢個替補咧，佢唔可以話一個係出名到 A 級，你揾個 D 級嚟，你一定要揾翻個 A 級嘅嚟嘅。咁所以呢啲要求咧，都係希望可以保障到嗰個嘅盛事嘅舉辦咯。因為有時我哋搞呢啲比賽咧，佢除咗係攞咗我哋政府嘅資源之外咧，亦都攞咗個名嘅，即係話佢都話我哋香港政府支持咁樣，所以我哋都對佢有一個嚴格嘅監管。係嗱，聽阿 Vincent 你講完咁多啦，中間原來你係有一個好大嘅監管制度喺度嘅喎。到底佢做唔做到呢類型咧？我哋叫 KPI 啦，好多包括佢有冇足夠嘅觀眾啊，有冇足夠嘅流量啊，佢係咪兌現咗佢嘅承諾係我啲球星出嚟啊？好啦，萬一真係做唔到，譬如講翻頭先好似美斯事件咁樣，佢有嚟到，但係點知佢連草皮都冇踩到，因為當日我喺現場嘛，我都有份嬲住啦，係其中一個啦。佢真係做唔到，咁而家你哋會
執行一啲咩行動咧？對於如果真係有KPI 做唔到，或者你要求做唔到？我諗而家咧個要求好高嘅，即係因為咧其實講真，我哋支持得呢啲體育項目咧，我哋一定要因為而家我哋有香港都有個好好嘅 brand name 啦，係咪？國際級嘅賽事嘅場地，亦都有好多搞得好好嘅成功，我哋唔希望有任何嘅閃失嘅，所以有時我哋都好嚴格嘅，講真都。咁譬如每一次佢哋咧承諾咗嘅項目咧，咁我哋都會逐點去睇嘅。咁譬如假設佢話我係會有呢幾個球星嚟，咁冇咧，我哋就扣咗嗰個冇嗰個球星嗰個錢嘅啦，簡單講。或者佢承諾咗某一啲嘅sponsor，佢最後冇揾唔到呢個 sponsor，咁我哋都俾少啲佢嘅。即係簡單講係有一個，即係每一次佢做完之後咧，我哋都會去睇嘅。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咧都對於我哋嘅委員都有個要求啦，即係譬如每一次大型體育比賽舉辦期間呢，我哋自己都會去睇現場睇個情況。當然我哋睇嘅時候呢，特別係我自己啦，我就唔係話睇下究竟佢個球星踢咗幾耐波啊，究竟有幾多幾熱鬧啊，我哋就睇啲細節嘅。即係佢話喂，佢嗰個傳媒區有幾多地方係做呢啲事，佢話佢喺前面嗰度做咗幾多預演，又或者佢喺前面嗰度有幾多應承咗話俾市民去玩嘅地方。咁佢有冇做到呢？咁我哋都會去睇嘅。咁另外最後我哋都要求而家開始呢，即係近排我哋都要求呢，每一個嘅機構呢，佢都要揾一個獨立嘅機構，可能係大學呢，咁佢去做翻一份獨立嘅報告呢，係交俾我哋睇。因為佢哋都會當日佢哋交計劃書嘅時候，佢都會講噶嘛。我會有2萬個海外觀眾。喂，咁你點樣證明先？你點計先？係點樣計先？咁佢就要係揾一個大學機構去證明俾我哋睇。